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ico。咁我哋今日又見面啦。咁我今時今日嘅位置咧，就係中山嘅東部片區嚇，亦都係我哋嘅東區同火炬開發區嘅交界處。咁點解今時今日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因為前兩期節目咧有提到中山東部嘅海欣山城啊。咁有啲業主咧，就有啲朋友啦，就私聊啊 Nico 啦。咁其實問我，喂，有冇啲帶埋裝修㗎？我又唔想自己去裝。咁香港過嚟又咁麻煩，咁周期又比較長啲，咁亦都價錢想同佢差唔多嘅。有冇啊？有。咁我今日咧喺呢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中山嘅東部博愛7路嘅路面嚇。你可以大家望下周邊附近幾多樓盤。嗱，除呢個方向之後咧就華虹景業軒啦、上東山天地啦，再望過去咧就有一個博愛里項目，係仲有隔離咧就臥峰天譽，仲有金色年華啦。咁可以大家去望下，其實買樓咧唔係話好地段就唔會有爛尾嘅。咁大家去望下灰色啊，冇裝修，乜都冇嘅情況，嗰棟樓咧就係金色年華嘅最後一期啊，係爛咗尾嘅嚇，好多年冇動工啦。咁呢個原因咧，亦都係同開發商有關係嘅，資金斷裂冇辦法啊。咁呢個咧絕對唔會推薦大家買啲爛尾樓項目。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咩咧？永怡聚豪苑啊。咁呢個項目咧，從05年開發到而家已經有20年嘅歷史。咁點解咁多年都未賣晒咧？因為啲開發商初時咧係好有資本嘅，好有實力嘅，佢唔憂賣嘅。當然啦，點解今時今日會咁平咧？其實就係好急賣，好急錢，等錢使。呢個開發商咧就牽涉咗好多年前攞呢塊地嘅原因，咁亦都係資金咧就俾政府發錢啊！咁呢個係呢個單獨同大家講講，真係好急錢㗎啦，欠到政府咧有成個億嘅資金。咁目前嚟講咧，真係要錢唔要貨嘅啫，8000幾蚊帶埋全屋嘅豪裝啊！等陣我哋大家去探探到底嘅環境配套係點樣。咁亦都同大家講講，咁呢度配套好唔好咧？嗱，我身處位置咧就今年先開業嘅超市嘅門口，正常嘅買餸、購物、生活用品係冇問題嘅。咁隔離有間蛋撻王咧，就係即係早點啦，買蛋糕嘅地方。咁我過少少咧有一間好大好似酒樓咁嘅，咁呢個位置咧已經係簽咗俾一間深圳嘅洲際酒店啊，做一個大型嘅酒店啊。咁佢咧就2年內一定開業㗎啦，而家係中間收，咁我一事不宜遲，我哋入邊睇睇樓盤嘅環境，從質素到底達唔到呢個標準。嗱，我而家位置咧就身處永怡聚豪苑嘅湖嘅中央位置，呢個千畝大盤係中山少有嘅嚇。你望望我身後咧呢個園林啊，仲有呢個湖景，仲有呢咁嘅建築物風格咧，你覺得 OK 啊嘛？咁當然啦，咁嘅建築起碼有20年歷史啦。你去望下入住率唔使講啦，100%唔出奇㗎啦。嗱，我哋再望望嗰邊先。呢個位置咧就永怡聚豪苑嘅第3期啊，都係呢1-2年收樓嘅，入住率望得到，起碼有70%入住率。嗱，咁其實好簡單，樓有人住先有財入㗎嘛，係咪先？咁到底呢個樓盤戶型格局景觀好唔好？我哋入去一探究竟。OK go！ 嗱，呢個小區依山又傍水，咁就算啦。我企呢度咧，仲要順風又順水。咁其實大家買樓咧好簡單，求平安㗎，係咪先？順風順水做咩啊？順財神啊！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小區位置，咁成個小區咧體量唔大，但係咧佢咧就公正企理又衛生。而家隨住我個鏡頭咧，我哋入去望望呢個小區嘅大堂啊，到底靚唔靚仔，大唔大氣？咁我哋而家入到大小區嘅大堂之後咧，我哋望到呢個紅色大地磚啊，咁其實有種感覺咧，就好似北京啊、香港啊啲明星行大紅大地毯有個 feel 啊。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樓盤咧應該會符合到你嘅明星氣質啩，係咪先？咁我哋行翻小區之後咧，右轉咧係見到咧有2部 lift 嘅啊。咁佢呢一棟咧就2梯5伙啊。咁我而家我哋即時上去睇睇個樓根據環境 O 唔 OK？ 嗱，我而家咧係到2棟25樓嘅樣板間位置嚇。咁我嘅左前方咧就西北方向。咁大家望到前面有個山咧，
就係政府打咗一個爬山公園嚇，即係未來都有可以呢個位置爬山。咁我哋再望少少咧，有比較嘈啲嘅叫博愛七路。咁呢啲係成個中山嘅主幹道嚟嘅，係連通成個中山城區到西區、石岐、南區啲城區位置咧，都係15分鐘車程嘅啫。咁我哋再遠少少咧，去望到咧展賢天鑽。展賢天鑽咧係一個高端嘅 CBD 中心啊，寫字樓位置，下邊有商業，有星河嗰個棚啊。咁佢隔離有個富逸城、遵義城啊、富逸城啊，咁佢都係商業體嚟嘅。咁如果日後咧你 shopping 購物睇電影，想去大型嘅人多嘅密集嘅地方，可以搭部車5分鐘去到嗰個位置。咁而家咧，我同大家講講交通方面嘅嘢先。咁香港人咧，其實關注問題就係交通啊嘛。咁一樣嘅，我呢個位置咧，大概左邊咧可以見到一個會展中心、博覽中心，嗰位置有深中同城跨城巴士。咁其實咧，去呢度去深圳，如果坐巴士嘅話咧，1個鐘以內咧就可以去到深圳嘅關口位置嚇。咁我哋咧右前方咧過去咧就係博愛路。咁博愛路咧就係大概3分鐘時間去到高速出入口，直接上翠坑快線到深圳通道。咁呢個時長咧都係1個鐘以內嘅啫。咁平時如果有啲香港街坊中意坐船嘅，咁呢個去馬鞍島大概係半個鐘，咁你都可以搭半個鐘嘅車去到馬鞍島坐船翻香港去深圳都冇問題嘅嚇。咁咧而家咧俾大家感受下呢個110方嘅戶型到底好唔好？咁其實 Nico 咧係好中意呢個戶型嘅，點解咧？因為係成個樓盤嚟講，呢個戶型咧係送咗好多面積嘅，佢搭晒率達到110% 嘅晒率。咁我哋望到呢個位置係入門位置噶嘛，我同你講清楚，呢個裝修標準可以咁同你講，市面上起碼值2000萬以上嘅裝修標準。我入去之後咧，望到成個門面咧係全部交標係交付嘅。咁我哋望到入嚟之後咧，呢係送咗成1大半嘅入戶嘅面積。咁都唔緊要啦。咁我哋入嚟之後咧，左邊係個廚房位置。咁廚房咧，嗱，你望下廚房。咁廚房嘅門咧，缺點咧，個門咧，相對嚟講係窄少少，大概80公分左右啫。嗱，再入少少咧，我哋成嚿面積咧，嗱，包埋露台嘅陽台全部可以望下，全部係送嘅，全送啊。咁加埋埋咧，都係20幾30方噶啦。咁我哋去到左邊咧，我再行出去之後咧，我係望到個餐廳位置啦，咁再入少少咧，就去到我哋嘅客廳位置加埋電視。咁呢個位置咧係西北向嚟嘅，如果打開門咧就好通風嘅，唔打開嘅話咧就風就細好多啊。咁我哋望到出邊之後，係大家係觀景下呢個景觀如何啊？其實如果買前邊就比較嘈啲，咁呢個位置咧係離馬路有啲距離嘅，係正好多嘅。咁成個陽台位置咧係送一半位置嘅。我其實都好少見到咧個露台咁大嘅，大家去感受下個露台啊。咁我哋再入去望下個房間先。咁房間咧其實都中規中矩嘅，即係除咗主人房會大少少，其實都偏細少少啦。我哋望下呢個主套，呢個主套位置啊。咁主套咧全部係大裝修嘅嚇，咁咪包埋廁所，所有嘢都好，都係全部按裝修標準，就係有馬桶啦，有鏡啊，有浴台，全部齊晒噶啦。咁隔離呢度咧有一個房嚟噶，開發商係打中一個房出嚟。咁呢個房咧就偏細啲，可以做書房啊。我哋再望出嚟之後咧，呢度有個公廁，公廁咧呢全部係裝修標準啊，全部有晒噶啦。咁入嚟之後咧，可以望到入邊咧有一個兒童房。咁兒童房嘅面積嚟講咧都好大嘅，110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而且咧晒率達到110方，係可以咁同你講，成個博愛7路係冇競品嘅。咁我而家同大家報個價咯，其實呢個咧係攞到一啲內部價俾大家聽聽嘅。咁我哋而家目前有嘅單位就2棟702啦，咁啊建築面積110方，咁佢嘅原價係去到230幾萬。其實如果曾經呢幾年係睇過樓嘅人都知道，呢個樓盤係從21200一方賣到而家嘅8000幾蚊一方，實可以計翻條數，其實打得4折噶啦。舊年年底仲賣緊萬五萬六㗎，舊年年底都萬六。咁今年應該開發商真係好等錢使啊，所以咧就真係拋貨為主㗎啦。咁其實而家嘅價錢嚟講咧，就去到幾錢咧？去到9804,888蚊。咁佢嘅折扣嘅單價咧，去到8800幾蚊嘅單價。咁佢呢個咧月供大概如果30年月供嚟講咧，係3499蚊一個月啊。咁如果大家咧真係覺得有興趣嘅話咧，揾呢個
送你價值4萬蚊嘅家電家私大禮包額外俾嘅啊！呢啲絕對係俾到大家嘅啊！咁我哋而家睇睇另一個戶型先，靚戶型咧就喺隔離，望下先。嗱，我而家係2棟04戶型嘅門口位置啊，亦都係對面啱啱同你介紹咗個戶型嘅對面啊。咁我哋點解只要介紹呢個戶型咧？因為成個樓盤嚟講咧，我個人覺得呢兩個戶型咧性價比高嘅，朝陽靚啦，實用率高啦。咁我哋入嚟望到呢個戶型係121方嘅啊，咁佢望到成個入戶花園咧啊，係全贈送嘅，其實係全贈送嚟嘅。咁我哋再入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先係成個間屋嘅俾你嘅建築面積係真係界面積嘅。咁入嚟之後咧，個右邊咧係一個廚房位置。咁廚房位置咧就相嚟講唔係好大嘅，到時咧你自己去整個7字形嘅廚房就得㗎啦。咁我哋咧望到咧係左邊係房間，右邊係客廳。咁呢種叫咩啊？動靜分離。咁我哋再行少少，點解我中意呢個戶型咧？佢望到咧係東南向，好風啊，好太陽，而且咧佢呢個係永久景，冇遮擋嘅，望晒成個最豪苑嘅別墅，以及成個海洋新城嘅別墅同洋房同山啊，綠化視野係無敵嘅。嗱，如果你想喺城區揾到咁嘅 view、咁嘅價錢，我唔怕你講，真係揾唔到。如果唔係呢個開發商佢呢2個月真係揼錢使嘅情況下，係你真係好難揾到咁嘅性價比高嘅樓盤啊！咁我可以望下呢個成個露台啊，其實我望到係有8個方左右嘅面積嚟嘅，係超大嘅露台。咁我哋入去望望咧，啲房係到底係點樣嘅？可以望下先啊！咁我哋經過廳之後咧，供埋餐廳之後咧，我哋入咗間房，呢度有個公廁位置。咁入邊咧，呢個係一個細房，細房咧佢前邊咧係好光嘅，而家係一個毛坯狀態，未裝修嘅。咁我哋入嚟之後咧，左邊呢個位置咧一個客房位置係超級開揚嘅，可以望下。而家鐘數咧係下晝4點鐘嚇，其實咧個光線都可以嘅。咁我哋再望到咧主人房咧有個廁所啦。仲有一個係擺床、擺衣櫃啊，個主人房嘅景咧，同個陽台一模一樣嘅，都係無視野遮擋嘅景啊。咁其實大家可以諗諗，而家係中山城區想揾到咁嘅價錢，其實好少有嘅。咁其實開發商咧今時今日真係好有誠意㗎嚇。咁佢呢間咧係有間10樓嘅，大家去做個參考下。呢個係底價嚟嘅。建築面積係121方，咁而家佢售價咧係去到120.7109蚊，咁佢折扣單價1萬蚊都唔使，你記得喎。呢度係帶埋豪裝嘅喎，空調加埋全屋嘅智能家居全部配晒㗎啦，你拎包入住得㗎啦，好簡簡單單就冇其他要買㗎啦。咁自己諗諗，而家中山嘅神灣華華觀山水都可以買到50-60萬一方，而且係唔帶裝修嘅。你裝修冇話多，平平地都執佢10幾20萬。咁我點解唔諗喺中山城區核心地段環境好嘅配套成熟地方買到咁嘅樓咧？全屋裝修喎，豪裝喎，2000蚊以上嘅裝修標準喎。嗱，佢呢個首期咧係187000幾蚊首期，咁去到30年嘅月供咧係4300蚊。咁啊Nico咧公司老闆講咗啦，都依然係一路以往嘅支持大家去置業。咁咧係送到俾大家有4萬蚊價值嘅家電，家電肯定唔使啦，佢配晒啦嘛，係咪先？咁咪梳化啊，啲床你都要買㗎啦。咁呢4萬蚊直接俾你啊！嗱，今日樓係睇晒㗎啦。咁今日我相信大家都一定對呢個樓盤嘅認知度㗎啦。咁其實附近咧都有幾個樓盤賣緊㗎。歐莫嘅博愛里啦，而家買緊咧，即係靠馬路嗰啲都12,000、13,000蚊，大裝修。咁如果去到隔離嘅上東新天地咧，都去到15,000幾一方嘅。咁其實都係大裝修嘅。咁如果好簡單，我希望大家咧，如果可以攞100萬做200萬嘢咧，就唔可以攞200萬係做100萬嘢。咁我最後都想同大家講，我希望大家買樓嘅時候咧，係擦亮眼睛去睇樓，唔好因為衝動而埋單。我希望大家係因為中意而埋單。如果對阿 Nico 咧可以一定嘅支持，可以點翻個 like， 或者係評論區講埋下嘅樓盤想拍邊度，同阿 Nico 講。Nico 第一時間去到前線，同大家介紹樓盤嘅質量同埋情況同埋背景，會調查清楚先，你再諗諗買唔買。咁最後咧，我想同大家講，買樓唔係買科菜，諗定先再決定，好唔好？咁我哋咧今期節目咧就到此為止㗎啦。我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多支持阿 Nico，
下期再見啦，拜拜。